真係企嘅位就係咁多，企嘅位就係咁多。佢入邊都真係大啖嘅蝦肉俾你啊！哇，好有氣氛啦！一上到嚟嘅時候咧，覺得佢紅色嗰劈勁似一劈生嘅豬肉，但我見佢冒緊煙。大家好，我係團長，歡迎多謝你又嚟探我啦！而家我就身處喺 Amsterdam 嘅車站，仲有大概半個鐘咧，我就要搭巴士去德國嘅漢堡啊 Hamburg。唔知大家有冇記得我曾經出過一條片，就係同大家分享一個獨遊過程嘅全攻略，係我記錄咗我由香港機場出發去到一個講去邊度啊？我唔記得咗啦，去到一個地方，咁我俾大家感受下獨遊成個人嘅流程會係點樣嘅咧？咁啊，今次咧呢一集就係同大家嚟一個歐洲篇啦，因為我知道好多人咧都會好想試下一個人去歐洲玩嘅，但係去歐洲咧就更加冇安全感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就揀咗呢一個地點去德國嘅時候，同大家又記錄一下成個過程，由我第一陣搭巴士，跟住去到德國，喺德國點樣去揾 hostel， 去到 hostel 成個即係入住嘅過程會係點嘅咧？咁啊，同大家一齊去感受呢個經歷。轉眼間嚟到巴士站啦，嚟見我嘅老朋友，曾經陪伴我由法國坐巴士去10個鐘返西班牙嘅 Felix Bus。今日咧，我將會搭大概6個半鐘嘅車程，由 Amsterdam 就會去到漢堡，直接咧就會去到漢堡嘅火車站噶啦。出發啦！ Is it to Hamburg? Oh no, Hamburg. That one? Oh, okay. Excuse me, is it to Hamburg? No. Do you know where? After. Okay. 呢個都講咩啊？呢個多黐咗線，我嗰刻真係黐咗線，我唔係搞笑。趁等車嘅時候咧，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即係點樣去規劃我個行程啦。因為今次咧，我係會由香港飛倫敦，然後喺倫敦飛翻香港，咁樣係機票會係最平嘅。穿梭喺唔同嘅國家與國家之間咧，我希望可以做到係搭巴士可以行到，因為搭飛機同埋搭火車，你雖然感覺上係好快，但係咧，譬如你搭飛機咁樣啦，你係要提前2個鐘去到機場，喺機場出翻市中心又遠咧，其實加埋咧都已經係4至5個鐘噶啦。咁啊，但係我搭巴士嘅話，多數咧佢都係會比較近市中心嘅。Oh, really? Huh? I think this is my bus. So we are not the same. Oh, yeah. 好搞笑啊！以為我哋一齊 delay， 但係點知原來我哋有車啊！車嚟咗啦！我哋用個 app download 咧，佢有講到話幾多號車嘅。咁啊，呢一個就好完美啦，寫住75號車係去 Berlin 嘅。所以話咧，真係唔好帶大篋啊！今次我又加咗少少錢，好似加20幾蚊左右咧，就揀咗個靚位，哇，舒舒服服坐喺個窗後邊嗰度咧。哇！我哋而家咧無啦啦有個中途站喎，我之前搭好似都冇㗎。咁啊，大家咧都傻下咁樣坐喺架車度，咁我鼓起勇氣，我話唔好意思啊，想問下呢個站停幾耐啊？佢話30分鐘，哇30分鐘，咁梗係落車啦！咁我 feel 到架車啲人咧耳仔一豎起咗啊！多謝我勇敢問啦。咁但係雖然佢咁講，但係啲行李喺嗰度咧都驚佢會突然間走㗎，所以咧臨買啲嘢食，咁啊等一陣再翻上去。Can I also have that sausage roll？終於嚟到德國嘅漢堡啊，都 OK， 遲咗10分鐘啫。而家係夜晚7點半，即係由天光坐到天黑。咁啊，頭先咧我喺個車上面咧，我已經做咗2樣好緊要嘅事。第一就係睇下我個呢個車站去 hostel 幾遠，非常之幸福，只需要行7分鐘。另外就係揾我哋今晚要食嘅晚餐。我多數咧，如果係搭長途車去一個新嘅國家咧，食嘅第一餐一定係呢樣幸福嘅瞬間。
雖然噴晒氣咁，但係而家就唔係算係好凍嘅。哦，唔錯喎！呢度落嚟樓下咧，就已經係有啲市場啊，有啲街市啊。去到一個新地方咧，建議大家唔好一路行一路望手機，或者好似我咁樣拎住個手機，係錯誤示範。哇！少驚啊嚇！夜晚要行呢條路，少驚少驚。喂，到啦！呢間 Cabin Hotel， 喂，唔錯喎，有啲人氣喎。Oh my god！ 我居然係住上層，因為我有睇 review 咧，啲人話住下層就正啲嘅，咁樣住上層咧就要搬樓梯上去。搬啦，緊要啦！哇！OK 喎，好好啊！真係呢一個係超好。今次咧好啲啦，唔係住碌架床啦，呢個係一個雙人床嚟㗎，雙人床房嚟㗎。跟住咧呢一度就係可以輕輕咁樣打開到篋啦，唉，太開心啦！我可以完全攤開個篋啦。跟住呢度有得俾你掛衫，佢呢度咧居然仲有浴袍俾埋你添喎。咁啊有曬毛巾啦，跟住呢一度係有得叉電插咗啦。哇，好，哇，超級好啊！呢一度真係，其實同酒店房一樣噶啦，只係佢真係企嘅位就係咁多，咁但係有自己嘅空間，然後價錢又即係可以接受啦。咁我多數 book hostel 咧，多數都係用 Agoda 嘅。大家成日問我，喂，有啲乜嘢技巧可以 book 到好嘅 hostel？ 好簡單，揀最高分嘅，呢個係我唯一嘅技巧。咁如果係分數高嘅話咧，貴少少就俾佢啦。之前貪平住過又平又近火車站，呢啲多數都係特別雜嘅。哦，呢一個就係下層嘅樣啊！即係其實我哋就係將床升高咗咯，個樓底都係一樣嘅。做到啦！快啲地！I bought the day ticket。佢話德國巴士初體驗啊，多數咧喺歐洲度搭巴士咧，我都唔理㗎，我就咁走過去，我唔 check 咩性。哇，呢個好靚喎！因為咧多數走上去咧，嗰個嘟一嘟電話嗰個信用卡咧就可以上車。啊，點知呢一度唔得喎？我話 credit card，佢話唔得。我話 how？跟住佢好好啊，佢話你要 download 個 app， 你要喺個 app 嗰度買飛嘅。我見佢幾好人，我話我可唔可以上車先啊？佢話你上咯。咁跟住咧，我就 download 咗佢哋有個叫 HVV 嘅 app， 就買咗個 day ticket， 7蚊歐羅左右啦，756、50蚊，咁就係全日都可以搭噶啦。佢哋個車廂都幾乾淨喎，雖然都係呢一啲嘅毛茸茸嘅凳，但係咧唔會話好似倫敦嗰啲地鐵啊黑掹掹咁樣。Thank you， Danke schön。一落車就嚟咗呢一個 Sex House， 哎呀，會黃標啊，影到人哋。Raise a glass, you've made it another year. Happy birthday, have a laugh, crack a smile, even share a tear. 呢條友霸咗個地盤，衰仔啊！嚟到我嘅第一站啦，就係漢堡嘅呢一個港口啦。嗱，雖然咧漢堡係講緊德國第二大嘅城市，咁第一大就係柏林啦、Berlin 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嚟之前都知道好多人話嚟漢堡係冇咩特別嘢做嘅。咁所以其實我計劃咧都係今日咧就周圍行下，咁啊感受下一個新嘅國家啦，睇下啲人住嘅屋企係點啊，睇下啲人係咩樣啊，多唔多笑容啊，各樣嘢咧其實對我嚟講都係好新奇㗎啦，因為 Hamburg 係一個港口嘅城市嚟㗎，咁所以咧佢哋呢一度最出名嘅咧一定係食佢哋嘅海鮮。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地方，係啊，喺下邊啊，基本上咧係全國嘅旅客啊都係會嚟呢一度食嘢㗎啦。好啦，嚟
嚟到第一個點啦，都幾有 feel 啊，幾有水手風嘅感覺。噔噔，呢一度最出名咧就係食佢呢一個成個蝦堡咁樣嘅嘢。咁啊，我有啲肚餓，就想試到一款呢一個成個卷鰻魚咁都幾得意喎。咖啡latte Yes. Yeah, latte please. Can I pay with card? Oh, cool.哇！今日真係有啲太凍啦，所以咧先要飲翻個熱咖啡暖一暖先。哇！佢啊雖然樣子好睇，但係咧，我覺得呢個凍冰冰嘅情況下食咧，我唔知會係點啊嚇！試下先。咁我就嗌咗一個蝦嘅堡啦，一個魚嘅堡，咁啊試下啦，好硬刮刮㗎。哇！真係凍冰冰。我覺得好似有啲蝦仔，但係咧又好鮮味嘅喎。即係雖然你唔好睇而家凍冰冰食一個硬白刮，再加凍冰冰嘅嘢，佢嗰個蝦嘅鮮味咧係再加埋咧隔離啲海水味咧，成個體驗都唔錯嘅，即係可以試下咯。又未至於話哇有好多啲咩特別醬汁啊，佢真係食一個好 raw 嘅一個包咯。我不嬲都中意食呢啲嘢噶嘛嚇。OK 啦。哇！佢真係咧，唔係淨係鋪喺面頭啊，佢入邊都真係大啖嘅蝦肉俾你噶。哇！試下另外呢一個先，趁我手指就嚟僵硬嘅時候，我咩都聽唔明，但我聽到佢就話，佢係一個 smoke 嘅煙燻嘅魚，入邊咧就會有啲酸酸地嗰個酸瓜啊嗰啲，咁試下先。真唔錯啊！佢呢個魚味咧係，我覺得好似平時冇食過呢個類型啊，真唔錯啊！一咬佢咧，真係嗰個煙燻味係好香，同埋咧你見到佢嗰個魚嘅肉質咧，都係嗰種粗糙嗰種啦。我見到側邊有好多海鷗嘅，我啲麵包好時啖可以擺食住佢。海鷗嚟啊！走！好，食飽飽咧，我哋沿住海邊一齊散步啦。你見到佢其實都唔止一間嘅，仲有好多間餐廳都係喺海邊呢一度嘅。呢一個啊，佢係一個好出名嘅音樂廳嚟嘅。呢一個音樂廳前面咧有一架船，呢個船咧你睇落去好似好古老咁樣啦，跟住原來咧佢係一個餐廳嚟㗎。佢呢一度咧有一個咁樣嘅高架橋，係啲推地鐵咁樣喎。哇！我而家身處咗喺一個紅磚牆嘅世界啊！咁呢度咧就係 Hamburg 都好出名嘅一個景點，咁就係一個倉庫區嚟嘅，咁啊叫做倉庫城啦。因為佢呢度係挨住個港口啦，咁所以你見到佢呢度咧成立都係一啲即係嘅工業區。以前真係有好多出口嘅貨品都係喺呢一度做嘅。你想象到呢度啊係包咗以前好多人嘅生計啊！咁但係因為而家佢哋嘅即係工業貿易咧都唔係佢哋嘅主線啊，咁所以而家咧入邊好多都係變咗做office 啊，或者係有啲博物館。雖然咧我就唔打算參觀博物館，但係嚟到呢一度咧，都真係可以感受下呢一度嗰個哇，俾全部呢啲紅磚牆工業區包圍嘅感覺啊！呢度可以入去喎，我哋一齊試下行入去呢一個即係舊嘅倉庫區。而家變咗啲咩店鋪咧？好香嘅咖啡味，呢度應該係一間咖啡嚟嘅。哇！佢真係好似咧將一個舊貨倉改建而成咁啊！跟住咧呢一度仲要有，應該係整緊啲咖啡豆啊！頭先咧有架船經過，所以佢哋就分開咗啦。而家咧佢哋就會自動游翻嚟嘅喎，游翻埋一齊，好似假咁啊！你睇下。散下步咧，嚟到呢一間應該係一個教堂嚟嘅。我覺得咧，佢前有嗰啲樹，跟住之後掩住佢個鐘嗰個畫面，哇，好神秘咁嘅感覺。
我而家咧就嚟到漢堡嘅市政廳 Town Hall 啦。最開心嘅係乜嘢咧？因為其實 Town Hall 咧每一年嘅聖誕節咧出邊都有一個好靚嘅 Christmas Market。咁大家知道啦，德國聖誕市集係一定要嚟噶嘛。咁但係咧，因為今次我就早咗啊，而家咧就仲未開聖誕市集，我就諗哎呀有啲遺憾添，今年嚟唔到。咁但係咧嚟到發現佢已經係差唔多 set up 晒㗎啦。咁啊雖然冇得行入去，但係都起碼可以感受下佢成嚿嘢係點樣啊？係咪？你睇下喺呢一個咁靚嘅建築物隔離，就有呢一個咁大型嘅聖誕市集。其實咧，我就仲有1個禮拜左右佢就開㗎啦。不過唔緊要啦，觀眾教我嘅，佢話所有旅行嘅遺憾咧，都係俾一個原因你可以再翻嚟。唔緊要，我會再嚟㗎。最出名係乜嘢咧？最出名就係佢有一個聖誕老人會咁樣咁樣走㗎。就係佢啦！你見唔見到啊？呢個聖誕老人咧就會有呢個鹿車拖住，跟住就會咁樣，應該咧就係會去到嗰個發光嘅聖誕樹嗰度啦。你睇下我德國嘅聖誕市集真係唔同啲㗎，佢係好用心咁樣去起㗎。好可惜我哋真係起緊咋而家。我之前帶大家去過 Dresden 嗰個聖誕市集，佢都係咧每一個嘅屋頂咧都會有呢個好特別嘅裝飾嘅。咁呢一個就係會河鴿子，諗到同阿聖誕樹又打個卡啦，食茶原來係得架車啫，暫時阿聖誕老人仲未坐上去，會唔會真嘅聖誕老人坐上去啊？會唔會啊？哇，好想睇啊！哇，呢一個就係佢嘅正門入口啦，想唔想像到佢會幾靚啊？加埋隔離嘅市政廳，佢呢一度咧係叫做 New Wall， 即係咧新城區啊。其實咧就係所有啲即係牌子嘢就會喺晒呢一度咯。就係即係類似係購物大道咁樣啦。跟住但係呢一度咁樣望過去咧都好靚喎。有一個河邊，前面有啲白色帳篷仔，我估都係啲聖誕活動有關嘅。This is the nasty paste with bacon. Okay. I'll get this, and I would like to have fish soup. Do you think it's too much? You can order the small. Oh, this is the small. Small soup, okay? Okay. 轉眼間我就嚟咗市政廳隔離嘅呢一間餐廳啦。呢度咧就叫做點先啊？又唔記得咗啦。呢間叫做 Danny Wisher。類似咁樣啦嚇，因為佢話呢一間嘢咧已經係1924年開業嘅。台面上面嘅呢一張餐紙仔咧，有一張以前影嘅相，我唔知會唔會就係講緊呢一間餐廳其實以前就係咁樣揸住架車仔，跟住周圍去賣魚啊賣海鮮嘅咧。佢呢個咧係用海鮮熬製出嚟嘅魚湯。我開頭咧以為應該係得即係少少魚肉嘅啫，哇！點知撈下係超級多嘢啦。咁啊，我而家坐喺度見到個環境咧，好多都係上咗年紀嘅人會嚟食㗎。好啦，試下啦。借個鼻。我飲落咧係好似龍蝦湯咁樣，龍蝦海鮮湯就係咁啊！但係咧真係啖啖魚肉，又有頭先嗰啲嘅蝦毛仔。呢一碗湯10歐80蚊左右。呢個湯咧，我完全想像到就係即係以前喺碼頭做嘢嘅工人咧，佢哋出海捕魚剩低嘅，可能一啲唔係好外表好靚仔嘅海鮮，跟住剩低嗰啲咧就會攞嚟熬個湯跟住就成日坐喺個碼頭飲呢個暖粒粒嘅湯啊！係咪好有畫面嘅即刻？主菜嚟啦，超級大碟啊，大佬！講真，因為咧我頭先都坐喺度等到一陣啊嘛，係嘛？我已經飽咗，我真係已經飽咗。我估唔到佢呢個魚仲要係咁大條嘅。咁睇咧，佢就應該係一條炸嘅魚，跟住之後上面灑咗啲煙肉碎咁樣。呢個係幾錢啊？22歐，呢一個22歐啊嚇！哇，好香喎！
唔知呢個係咩魚，但係食落去咧係好 juicy 嘅感覺喎。你唔好睇佢樣啊，個樣以為嗰啲炸魚乾真真咁樣。咁其實咧冇乜好重嘅調味啊。我諗真係好簡單，醃下。但係如果大家真係有機會嚟食咧，建議真係飲碗大嘅魚湯算啦。哇！原來反轉咗後邊先精彩啊！你睇下嗰個魚皮煎得幾香啊，係咪啊？嗰啲魚油啊，哇！不得之了。好似我屎忽人行過嚟咋，原來呢度嘅市集咧已經開咗啦，可以過嚟望下啦。太開心啦！因為咧我而家去每一個地方咧都有買一個好有當地signature嘅呢一啲聖誕吊飾啊，我可以喺呢度揾到啦。唔知有冇人記得我上年喺 Jackson 嗰個市集買咗啲咩咧？如果你答到，我想話獎一份禮物俾你，但係咧我驚大家就去睇翻條片就知。但係睇下你哋記唔記得啊嚇！我真係覺得咧德國呢啲公仔係真係特別有心思去做㗎。係啊，呢個係真係好出名嘅我唔知佢叫咩名啊嚇，但係好出名㗎啦。跟住呢一個嘅曲奇餅都好得意喎。哇，都好熱鬧啊！好多人過嚟啊！喺呢度咧，隔離就係一個海邊嚟噶啦，所以咧係好有氣氛。哇！我唔知影唔影到咧，佢前面咧有啲好似天鵝喺度游水咁樣喎，你見唔見到啊？佢呢一度咧已經係都有一啲嗰啲聖誕飲品可以飲到啦。睇下轉個頭兜個 round 會唔會再翻嚟呢度飲翻杯熱辣辣嘅 mood wine 先？呢一個唔知係咩嚟嘅咧，第一次見，好似咧係放啲 yogurt 定係？真係唔知係咩，有特別嘢叫做 Mischa Burger。呢度咧就係賣甜品嘅。呢一個咧睇落去都係一啲傳統嘅小食嚟嘅喎。跟住呢個咧就係上咗糖霜嘅。哦，呢一度係賣腸仔嘅。哇！呢一度咧係捷克嗰個轉嗰個餅啊。哦，呢度係買呢一啲嘅嗰啲蘋果嘅脆片，呢度全部都係蘋果脆片嚟㗎。哦，咁另外呢一邊咧就會有啲曲奇餅啊、餅乾啊、bakery 類嘅嘢啦。呢度買咗價值10歐羅一杯嘅 hot wine。佢就係咁樣咧，喺嗰度上面呢一嚿咧係糖嚟嘅，跟住佢會淋啲唔知咩上去咧，就會溶咗啲糖漿。早晨，哇！我真係想同大家分享咧，琴晚真係瞓得非常之好，我簡直好似咧去咗一間5星級酒店一樣。哇！我瞓到咧唔捨得起身啊！我之前日日咧都係6、7點起身，我今日係瞓到8點半啊，大佬啊！好啦，咁我記得有人問過我咧，話如果係住 hostel 嘅話，沖涼嗰啲係可以點啊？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啫，永遠咧我就咁樣一條毛巾、一袋嘢、一袋環保袋，跟住咧就可以行出去，好簡單。2袋，平時1袋添嘅，咁啊1袋有齊晒㗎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嘅，永遠都係呢一袋啦。有齊晒，沖涼、洗頭、護髮素、牙膏、牙刷，就係咁多嘅啫，唔需要擺太多額外嘅嘢。其實咧係試啤嘅咋，因為如果去日本啊、台灣嗰啲好多地方咧都有沖涼啊嗰啲嘅，但係歐洲咧就比較少，咁所以咧我就會帶定一 pack 自備啦。如果你話我去30日嗰啲咧，我就一 pack 自備，其他啲咧我就係買噶啦。我唔會話帶5支呢一啲咁樣嘅細沖涼液，我唔會嘅。呢個包係我嘅安全感包，入邊咧會裝咗呢一啲粉、呢啲蒸汽面罩啦，同埋M 巾嗰啲啦。蒸汽面罩咧，我唔係話
嚟10日就帶10個嘅，我可能帶3個咁啦。如果有時咧真係哇嗰日好攰，想夜晚瞓覺舒服啲，我先會用。日日用咧，你感受唔到佢嘅好，就好似呢一度。如果你日都係住咁咧，你就會啊，我想住酒店。呢度就係去沖涼嘅地方，你睇下幾有設計感啊！好似整到咧嗰啲叫咩啊，運動場咁樣。Can't believe 我要離開呢一度，我真係超唔捨得。我本身咧仲喺度諗，我咪仲可以喺度住多一晚咯。唔係啊，我淨係喺度住2晚啫。呢個咧就係我琴日工作嘅位置。咁啊喺度做嘢嘅時候咧，咁啊有啲其他人陪下啊嘛，係嘛？冇人自己一個咁孤單嘅，咁自己一個啦嚇。好，等一陣咧就搭下一班車啦。而家11點鐘，等一陣咧就3點鐘又去翻嗰個巴士站嗰度搭車去哥本哈根。我戴牙套，所以講嘢有少少結咁啊！我 mark 咗間喺個車站隔離嘅德國餐廳，咁啊再食多一餐德國餐，我哋就出發丹麥啦。哇！真係氣温急劇下降，而家幾多度啊？好凍啊！平時咧好似入咗雪櫃下格咁樣啦，即係着啲衫都 OK。今日好似入咗雪櫃個冰格咁啊！3度，前幾日都係咁啊，點解會咁凍嘅？啊！咁我而家咧就嚟咗火車站隔離咧有一間德國餐廳，環境係好有 feel 啊！我諗住咧喺度食一個即係嗰啲好 local 嘅嘢食。Yes, I saw a very local dishes like you have some beef under and then have an egg on top. You know which one I refer to? Sorry. It's okay. This Labhaus. Labhaus. Yeah, man product Labhaus, and it's made from beef, potatoes. And also the all of them fish. are mixed, right? You know. Pay only cash. Is that okay? Only cash. Yeah. 哦 no card，我喺呢一度一段好長嘅時間都冇用過 cash。睇下先，我係應該有 cash 嘅，係有 cash 嘅。錢不可以露眼，仲要係一張100蚊嘅 Euro。轉個頭咧，嘢食就嚟咗啦！噔！呢一個咧，我見係好多喺漢堡嘅德國餐廳咧都有嘅一個傳統菜式。咁啊，雖然佢個樣其貌不揚，但係咧我都會試下嘅。一上到嚟嘅時候咧，覺得佢紅色嗰劈勁似一劈生嘅豬肉，但我見佢冒緊煙，應該都唔錯嘅。又係嗰啲咧好 raw 嗰啲嘢食啊！試下咩名堂食落咧絕對唔係好似生牛肉咁噶，好似食緊一劈樹肉咁，但係佢就同啲肉咧撈埋咗一齊，咁所以就變咗紅當當，都幾想像到嘅味道噶。咁啊，再加埋嗰個蛋漿，原來就係咁樣。又係一碟咧好粗豪嘅嘢食啊！咁又咧咩都配薯仔。琴日我食嗰個炸魚咧，佢都俾咗一劈薯仔我，但係真係完全食唔落。跟住咧，佢隔離有一卷咁樣嘅魚肉啊，佢同琴日嗰個有啲似我琴日食嗰個包咧，但係呢一個就我懷疑係同一樣嘢，但係嗰個咧就係煙燻咗嘅，因為佢個入邊咧都係有夾到酸瓜喺入邊嘅。佢呢個咧係連個魚都好似有醃咗，係酸酸地咁樣嘅，食落咧好似食緊唔係熟嘅魚咁樣，即係好似有少少食緊魚生咁樣，唔錯喎。拌呢一個咁嘅熱辣辣嘅嘢，跟住食下呢一個，咁樣夾下調味，唔係話淨係食一嚿嘢濃咁啊。一盤係16.9歐乘8，即係幾多？哇！難計，呢條數唔計啦。我哋乾杯啊！Cheers！又
翻嚟車站啦，然後我已經見到我架車啦，3點鐘去 Copenhagen。坐下，突然間俾人叫咗落車，跟住話咧有個40分鐘嘅 break。哇，好正喎！懷疑咧而家係去咗一個好似船艙咁嘅位啊！我見咧由德國去丹麥嗰條路咧，要穿過啲海咁樣噶，太得意啦！無啦啦咁樣俾人安排咗上嚟。This is like so funny, so interesting。我知啦，我明啦，我終於明白啦，應該係咧嗰架巴士就上咗去船入邊，跟住咧係連車帶人一齊去嗰個地方。Oh my god！ 睇下自己而家喺邊先。係啊，而家咧係在海中央啊，好得意啊，好得意啊，好得意啊，好好玩啊！由呢一個嘅費馬恩前往洛蘭島。Oh my god！ 咁咧就跟住大家一齊買嘢食啦。梳好啲個頭先，嗌咗一個好似肉醬意粉湯咁嘅嘢。真係肉醬意粉湯咁樣。就係咁啦，冇咩好講。